分的友誼，一刻的遲疑，快要到唇邊失講，卻又不敢的三個字。一分的友誼，一刻的遲疑，一分的友誼，一刻的遲疑，快要到唇邊失講，卻又不敢的三個字。無端白事喺度咿哇哇做咩啫？曹博士，正話你有冇聽到人唱歌啊？唉，夜晚黑人哋唱下卡拉 OK 啊，梗有咯，閒啫嘛。你唔好生人唔生膽啦，冇事。咦，嗰度有啊？咩啊？我嚟噶，早講啊你！喂，等咗好耐咯，而家好夜噶啦，就嚟3點鐘啦，走吧啦。曹博士，我仲未拍到嘢，唔好走住啦，唔該你。曹博士，咩啊？你一定要信我啊！信我啊！我唔係疏噶，就嚟3點，佢話過3點零鐘一定嚟啊！一定嚟啊！3點鐘啫，唔係好耐啫嚇，等多一陣啦。好啦，我等多15分鐘噶咋。好，好。信我，信我。唔該晒。信我。唔該晒。信我啊！我唔係疏噶，你信我啊！信我啊！係啊，係啊，拍鬼，多謝。睇你喺度做乜嘢？你話我疏，我而家扮鬼，想引啲鬼快啲嚟啫。唉，我都話叫你揾個精神病醫生睇下㗎啦，你揾唔到，我介紹一個俾你啦。喂，喂，啊，3點啦，我哋走吧啦。係，唔好意思啊，曹博士嚇。我冇收到書包啊！書包唔係我偷嘅。喺呢度縮得幾勻循喎又。我俾人書包嘅，唔係我偷嘅。你唔好喺度嚇！我真係冇偷到書包嘅，冤枉嘅，我冇偷到人書包啊！
唔准走啊！唔准走！天啊！失身咁噶？咩單嚟？市民帳單啊！書包張單啊！跌落嚟啫咁啦。唔係啊！佢琴晚根據呢張單據，我哋相信個細路女個書包唔係偷翻嚟嘅，係佢自己買嘅。